係，我想問咧，主耶穌就係就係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主耶穌釘十字架嗰個故事啊？而家講啊？我想聽嗰個故事好重要嘅都係。哇！你想我由邊個講起啊？冇你同我講一個 point，係咪主耶穌復活翻佢留喺地球多40幾日啊？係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我唔知聽邊個聽法，佢留多40幾日就點解就出去翻去 heaven 嘅？升天咯。佢升天就大家都好唔開心啊？咁又唔係喎，耶穌升咗天之後咧，就有聖靈嚟到啊嘛。佢點樣復活㗎？聖經冇講佢點樣復活喎，聖經就係講出佢復活咗咯。點解啲人會殺佢？因為佢哋唔 believe he's the son of God 嘛。係啊。佢以為佢係一個 scammer 啊。係啊。佢以為佢係一個 liar 啊。係啊。咁嗰啲人有冇落地獄啊？佢哋誤會咗。嗰啲人都麻煩㗎啦，係咪落地獄我就唔知啦。但係嗰啲人都難免接受審判。係佢哋唔 believe he's the son of God，跟住佢啲人就咁點解係咪有個女人唔開心？嗰個叫咩名啊？嗰個女人邊個女人唔開心？即係個女人喊咗個主耶穌死咗，叫咩名啊？瑪利亞咯。個瑪利亞嚟㗎。係啊。即係佢阿媽嚟㗎。唔係，有好多個瑪利亞嘅聖經，有幾個瑪利亞，即係你當瑪利亞係一個 common 嘅名咁樣咯。瑪利亞都走咗啦，我諗。瑪利亞冇走喎，瑪利亞係第一個去墳墓嘅喎。瑪利亞唔係佢阿媽嚟嘅咩？佢阿媽就冇去到墳墓，但係佢阿媽都冇走。聖經有冇講約瑟點啊？冇講。咁你覺得發生咩事啊？根據其他書咧，約瑟就係中間就好似係死咗嘅。係。即係啊。你啲聖經好複雜喎。係啊，大人版係咁嘅喎，大人版係有啲。但我係中意聽大人版多啲。咁好咯。咁點咧？仲有咩想聽啊？我諗下先。好攰啊！嗱臨講多個我想講聖經Bible 後面寫咩 ？The final 寫咩㗎 ？Semi-final、final 係寫咩㗎？嗱，我淨係同佢講最後一卷書叫咩啦 ？Final 啊！嗱，最後一卷書你同我講 final 就得啦。講緊咯。OK，我驚你我好講咩㗎嗰度？叫啟示錄啊。係。啟示錄咧係一本都幾神秘嘅書嚟嘅。咁佢咧好似咧就係寫咗好多末日，即係耶穌翻嚟嗰時會係點樣嘅嘢。即係去到未來㗎啦。好似係。即係，但係咧，佢講嗰啲嘢咧，又有啲奇怪嘅。係咁 final 咧，就咁 final，唔係 final 咧。聖經冇邊度 final 嘅喎。咁 semi final 咧？唔係咁樣理解喎。好咁咧。聖經唔係用咩 final 同 semi final 去理解。係咁，聖經第取咁咧，我想問多樣嘢。聖經咧，啲人點知道佢着咩色衫㗎？我哋係唔知㗎。咁嗰啲 cartoons 係點樣知佢哋着咩色衫？唔係嗰啲 cartoons 咧，係 based on 傳統嘅一啲印象嗱。唔係，首先係咁嗱，有啲指定嘅人着特別嘅衫咧，係另外一件事嚟嘅。但一般嚟講咧，例如你睇嗰啲聖經卡通片嗰啲人着嗰啲衫咧，就係根據咧嗰時嘅文化，就係着呢啲衫。咁佢哋咪畫翻呢啲衫俾佢咯，即係嗰啲長袍啊，通常都係咁。係。咁而某啲特別人物咧，佢會有某一種裝扮或者某一種形象咧，就係傳統留落嚟嘅。喺聖經邊個離咗婚㗎？聖經有冇邊個離咗婚？聖經有冇特別記載有人離咗婚嘅喎？主耶穌點解冇老婆嘅？佢冇結婚咯。佢點解冇犯過罪？但係佢聖經唔係話過個個人都犯過罪嘅咩？除咗主耶穌咯。同上帝。係啊。主耶穌係冇做過錯㗎，你意思？係啊。佢係一個 perfect person。係啊。佢唔係個個人都唔 perfect 嘅咩？除咗主耶穌。哦，好啦，得啦，瞓覺啦，停止讀音啦。好啦，拜拜。